上次温咗嗰個1元2次方程，只係有一個未知數，即係未知數最多係次方2次。跟住英文學咗呢個合呢係咪啊？呢個係 line 係咩咧？好啦，可唔可以畫俾我睇啊？或者你指俾我睇咩係 line？有冇 line？例如咧，呢間房有冇 line 啊？呢本簿入邊有冇 line 啊？好，記唔記得我哋呢個字係喺邊度揾出嚟㗎？我哋上一次英文做咗啲乜嘢啊？做咗啲咩？查字典咯。係有嘅，咁我哋係有一篇嘅文章。係啦，跟住咧，佢有條題目有個 line 字嘅，係咪啊？咁嗰個 line 係指乜嘢啊？係啦，行咁即係呢度有冇行啊？係啦，呢啲就係行啦。咁所以就唔係行咯喎。咁點樣令自己分得清楚啲啊？寫翻行。呢個咪就係行字咯。你睇到呢個 line 一個行字嘅時候，你唔會諗到個行字，咁你可以喺側邊加啲乜嘢令你清晰啲啊？係啦，你喺側邊畫啲線啦，係咪？你就知道係行嘅意思啦。咁 paragraph 係咩意思啊？段落。係啦，呢度有冇啲 paragraph 嘅嘢你可以指俾我睇下咧？中文書都有啦，係咪？好啦，咁就係你要諗辦法去解決問題咯喎。好，第3個 mentioned 係咩意思啊？説明。例如我頭先 mentioned 咗啲咩？係咪？I mentioned something 一樣嘢，咁你就要話俾第二個人聽。She mentioned something 咁樣。combat 呢個戰鬥。最後一個啦。EOC 等於 EOC 係咩啊？CC 係咩啊？CE 等於 SM。係啦，好好啊。咁呢度就英文完咗啦，數學完咗啦，中文就少啲啦上堂。咁我哋今日咧都要睇翻1元2次方程先。呢個係咪1元2次方程啊？係啦。咁你上堂有冇做咗啲練習啊？或者有冇功課啊？可以望下。小抄嗰啲。呢個2次公式小抄，今個星期啊？之前。好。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有邊一度做得好嘅地方？啱呢度。啱晒啦，好好啊，攞8分喎。咁有邊度可以做好啲啊？就漏咗寫啊。漏咗寫。仲有冇啊？因為佢可以計翻將呢個加3嘅個2負3呢出答案。我試下按步驟，我冇試過。係啦，咁所以要完整個公式啦。而家可唔可以寫到俾我啊？你使唔使交翻佢呢張紙？唔使。
咁即係負七負三。OK。嗱，咁佢問你 x 等於幾多啦 ？x 等於加減開方。咁如果咧，當 x 係等於7嘅時候，7加3等於10，10嘅2次係幾多啊？咁樣講啦，而家你話 x 可以係 x 加3係等於7，或者 x 加3係等於負7，係咪？咁當 x 加3等於7嘅時候 ，x 可以係咩啊？4。咁 x 減7嘅時候，呢邊就係減啦 ，x 就等於負7咯。係啦，咁就兩邊計啦。好好啊，個或字爭啲咩啊？Good。解題啦喎！如果要再做一次，點解？就係呢邊啦。呢條唔識做。有邊度唔明啊？呢度你都係代條數落去啦，係咪？咁你咪代條數落去咯。條式應該係點㗎？二次公式嗰條式可唔可以寫喺呢度啊？今日嘅日期數學科。好，咁呢一度有冇啲步驟係你可以做咗先㗎？要掉過去。要點解啊？因為要除咪掉過去先。好啦，咁而家呢度有加號喎，可唔可以就咁掉過去啊？如果掉過去就應該係變咗減 x over 4咯，因為呢度全部都係乘，你先可以掉過去變成乘4咯。但係呢度有加嘛？如果你平時咧解公式咧係先加減後乘除，如果你係計數咧就先乘除後。係啦。好，咁呢一個步驟你首先要將佢變成好似呢個咁，對面有啲咩啊？數字啊，對面淨係數字。二次方程嘅對面係啦，有個零啦，有個零啦。咁你先可以將佢代入去啊嘛。咁你第一步要做咗呢樣嘢先啦。將個 h 掉過去。你點樣將佢變到同上面嗰條式好似啊？你先可以用二次公式啊。我話依家條零啫，我咪算
全部掉晒我啦。嗯，咁掉晒我都計唔到呢條數。點解啊？佢 A、B、C 啊嘛，咁如果掉埋我咪 A、B、C、D 咯，變咗。你掉咗過去先啦。A、C、G 加 S 4減3加3 等於0。嗯，好啦，咁呢度可唔可以變一變佢啊？呢個會係咩啊？中間呢度同呢個要 group 埋佢啊嘛，佢哋都係 x 喎，單次喎。呢個二次啊嘛，呢個係單次，咁你咪要將佢哋 group 埋一齊咯。3x 加 x over 4等於幾多啊？係咪要通分母啊？咩啊？咩叫通分母呢？嗱，本身佢係3x啊嘛，佢係4x 啦。咁你將佢哋乘咗啲咩啊？互相乘。互相乘？點樣互相乘啊3寫12咯，咁下面兩個12咯。如果我哋就咁齋睇呢，嗱，你當你睇唔到 x 啦，呢邊係1 over 4啦，呢邊會係咩啊？加3啦，係咪？如果你睇唔到 x，你就咁樣加啦，係咪？咁你加完之後會等於幾多啊3 over 4。加完之後會等於幾多啊？ 3 over 4。你有冇計數機啊？你試下篤下機等於幾多，然後你再諗下點解係呢個答案唔係3 over 4咯喎。3又1 over 4啦。點解唔係3 over 4啊？唔知喎。唔知啊。本身1 over 4等於，如果轉做小數點係等於幾多啊？如果你自己諗呢，0.25。你頭先話3 over 4啦，3 over 4等於幾多啊？小數點。0.75啦。咁你諗下，3又1/4就即係3.25啦，係咪？但係呢，你最尾個答案呢係0.75。如果你3 over 4嘅話，佢連1都冇喎呢度。咁佢本身加3嘅，咁佢冇理由加3會變咗成個數連1都冇噶嘛。所以就係呢個係大數嚟噶嘛，呢個係小數點嘅數嚟噶嘛。大數你通常係擺喺成個數字嘅前面啊嘛，係咪？例如如果你加4嘅話，會係咩啊？1又4分之1加4等於幾多啊？4又1 over 4咯。冇錯啦，就係咁簡單嘅道理啫。咁如果你要將佢哋通分母，你可以嘅，咁咪即係3乘4咯。記唔記得以前學過小數啊？同埋份數嘅計法啊？咁你咪將佢3乘4咯，3乘4會等於幾多啊？3、4即12啊嘛，12加1就要等於13 over 4咯。好啦，呢題都係一樣嘅，不過佢俾多個 x 你啫。好啦，咁你應該要點寫啊？
3啊？呢個係3x。如果你真係唔明嘅話，你咪試下將佢哋通分母咯。3x 如果係個分母係4嘅話，上面會係咩啊？3x 本身係3嘛，咁如果佢分母係4，佢上面會係咩啊12。係啦，咁即係加4/12x 啦。跟住咧，係啦，咁唔好漏零啦，寫埋個0字。好啦，跟住下一步呢度可唔可以變埋一齊啊？佢會等於幾多啊？好啦，咁呢度有冇 A、B、C 啊？有。可唔可以計啊？咁佢 B 咧，我哋要寫13/4啊。你計出嚟啊嘛。即係咁樣。等於幾多啊？開翻361+10。你計到最後一個步驟先再同我講啦。
案寫得呢個係咪啊？兩個都係。咁應該要點寫會好啲啊？於是使用負責語法吧。冇錯，咁呢個就唔使寫啦。好好啊！好啦，咁你明白遇到呢啲複雜少少嘅題目，你只係將佢哋變翻做 A、B、C 咁樣，你就可以揾到個答案㗎啦。好，我哋翻返去一元二次先。呢個叫乜嘢啊？What is this？二次嘅公式啊。二次公式係啦，寫翻去隔離咯喎。我今日想，如果你多少少時間俾數學嘅話咧，我想你做多一次因式分解，複雜少少嘅因式分解，同埋一元二次啦。好，我哋睇翻一元二次先。呢個因式分解嚟嘅。好啊。好，簡單啲先，我哋試下做啲題啊。6嘅二次。呢個咧？負6嘅二次。呢個咧？呢個就撳機啦，係咪？呢個咧？要撳機咯。就咁諗到啊！10有啲咩因素先？ 15。同埋。 2。係啦，5同2。咁如果5同2嘅話，咁即係 x 乘5同2啦。咁5同2加埋就係等於7。冇錯啦，咁所以中間嗰個數就係7啦。好啊，呢邊啊，呢邊佢都係一樣。好，呢邊啊，如果你諗到嘅話，25啦。 5咯。 5同5係咪啊？5同5加減減有冇機會得到24啊？咁仲有啲咩組合啊？24同25爭幾多啊？1。1。同埋。25。係啦，咁所以個答案就係24。嗱，1同25啦，係咪？但係佢呢個係負數嚟㗎嘛？負1同埋。係啦，就係咁簡單啫。好，因式分解。你嘅強項嚟嘅，咁就跳得啦。呢個係問你掌唔掌握到啫。好啊，我哋試下呢個解2次方程。好，你話俾我聽呢個係咩先？我哋試下諗啊。佢哋有咩分別啊？找不同。12變咗6啦。呢個咧？呢個冇咗個2咯。冇咗個2，所以而家佢默認係乘幾多啊？乘2。呢度冇咗個2，咁即係 x 2次係默認乘緊。我哋前面冇加嘢嘅時候，佢即係 x 2次乘1啦，係咪？佢係前面應該加個1字嘅，不過我哋通常唔寫啊嘛。好啦，佢就變咗1啦，12就變咗6，咁呢個變成咩？呢個變1。點解係1啊？1/1。因為佢上面係1嚟㗎。咁佢1，佢唔會變翻1㗎喎，佢哋兩個都有變化。2俾咩除咗變咗呢個？12
俾咩除咗變咗呢個？ Alpha 啊，係alpha 1啦，咁即係全部一齊，隨全部一齊，隨冇錯啦。好啦，咁呢一度咧，佢調過嚟啫，將呢個調過嚟啦，咁就係1/2，跟住咧呢邊就變成咩啊？呢個會係咩？ 6呢個本身係6啦，6x 啊嘛，咁呢個就係 x 啦，係咪？2乘乜嘢乘 x 係等於6x 啊？呢度係1嚿，係啊，咁所以呢個係3啦，呢個2啦，你可以寫住先嘅呢度，或者你用乜都得，如果你遲啲要做嘅話。寫咗啦。呢個咪3嗯。呢個2次，好似呢個唔知咩嚟。好，佢呢度話左邊嘅價值咧係 A2次加 2AB 係咪？2係呢個啦，咁 AB 係咩啊？ AB X 同埋2咯。3同埋 X 就係 AB。即係咁，而家 A2次個 A 係咩啊？ A 喺呢邊用咩變？係啦，咁呢個 A 係咩啊？都係 X 啦，係咪？因為 A 而家等於 X 啊嘛，你寫得 A 等於 X 先。B 等於咩啊？ B 等於3。好啦，去到呢度咯喎，佢話咧左邊係要寫 A2次加 2AB 加 B2次。呢個 A 次 X。好，個問題嚟啦，呢個係 A2次啦，係咪？呢個2A 同 B 啊，呢個 A 係咪？呢個 B 啦，B2次咁即係咩啊？ B 次3。咩嘅2次啊3 2次。係啦。咁呢邊咧填咩啊？呢個3。仲有咧？呢個 3。有啲窿窿喎。呢個 X。佢原本係咩啊？ 2。係啦。佢原本係咩就擺翻咩啦，因為我哋係想整到佢變成咩啊？整到佢變成呢個叫咩？唔係呢個叫咩先？方程。恒等式。係啦，恒等式個樣，咁你先可以將佢變成呢個樣嘛。咁其實咧3嘅2次我哋係無中生有嘅，成條式從來都冇呢樣嘢，所以咧我呢邊加咗，呢邊都要加，就好似個天平咁，我兩邊本身一樣重噶嘛，你唔會淨係加3嘅2次喺呢邊，咁呢邊咪會輕咗咯。咁你一齊加上去嘅時候，佢哋都係一樣相等，因為一樣咁重。好啦，咁我就加咗呢個啦，加咗呢個啦。好啦，然後咧 x 加咩2次的？ X 加3 2次。等於alpha 2啊。對邊計咗未啊？係咪要計啊加6咯。 3得幾啊3同2咯。呢
呢個係加號係咪啊？咁即係唔係乘咯喎？九9加1/2。9又1/2咯。咁佢而家有兩個括弧啦，咁就要你寫假分數啦。咁上面係咩？下面係咩？ 9又1/2。19/2。冇錯啦。下面嗰題呢？之後就加落去。咁繼續加落去佢又。繼續解啊！咁繼續解。即係抄翻嘢落去。3.1。仲有冇話第二個答案啊？好，非常好啊！好，數學我哋就去到呢度。咁呢，我就想你做個小測啦噃。而家帶我個道具嚟添，我心諗住同你玩啲小遊戲嘅，不過冇道具。好，我要揀一個你 handle 到嘅俾你。19、20、21。當你唔識嘅時候，你就諗下，我點樣將佢變成恒等式先？變咗做恒等式。但係佢呢個呢，佢唔算係方程式嚟㗎嘛。因為冇得撳機咩佢隻。係啊。錯過3次啦。3次可以點做啊？呢度有 A 啦，呢度有冇 A 啊？抽啲 A 出嚟先。係。抽兩個 A。然後一個 A。我係做 B 咯喎。
下先，呢個佢似咩色先？佢有邊條恒等式係同佢相似㗎？你而家又將佢轉啊嘛？呢度啊，有咩恒等式係相似啊？記唔記得嗰3條恒等式啊？佢同邊條式最似啊？冇一個係啊，冇喎，係啦。咁點做啊？如果呢個係負啊嘛，你將個負調出嚟加括弧咧，呢邊會變成咩喺入邊？正，咁你哋試下調啊！跟住咧就等於乜嘢同乜嘢？乘等陣先，呢兩個係相同啦，係咪？咁你擺喺前面咯喎，咁前面呢兩個咧 A2字同埋呢度咧，應該係乜嘢？同埋減呢個括弧出邊有乜嘢啊？呢個係括弧出邊嘅嘢嚟㗎嘛？呢個係括弧出邊嘅嘢，咁應該係乜嘢？減一係啦。好啦，我哋又諗下點解會諗唔到呢樣嘢咧？因為用咗平時識嘅嘢，跟住覺得哦，你應該係問我呢啲嘢嘅係咪？咁考試就唔係咁樣嘅，考試就真係睇下每一個題目佢想問你啲咩，未必一定用恒等式㗎嘛，可能佢只係普通嘅因式分解。但佢後面都要同翻前面一樣。有冇嘢係一樣㗎？呢度呢個係前面呢個啦，係咪？跟住呢度係咩啊？咩 x 啊？減9x 加9y 減18啊嘛。咁你抽咗啲咩出嚟啊？9嘅話，你呢度有冇負號啊？應該有加減符號啦，係咪？負
9係咪？咁第一個係 x 喎，係咪啊？咁應該係要點寫啊 ？x 減 y 減12，係啦。咁呢度有冇嘢係相似㗎？係啦，跟住要點做啊？係啦，咁呢兩個係似咩衡量式啊？9可以變成咩啊？咁所以呢個可以係乜嘢？成個可以變成咩啊 ？x 二次減3嘅二次即係咩啊？衡等式有冇啊？冇，咁就得啦。呢度仲有一隻衡等式㗎，應該。好，咁我哋學新嘢啦。a 二次加 b 二次等於乜嘢啊？同埋 a 二次減 b 二次。a 二次加 b 二次，呢個應該係 a 二次減 b 二次先係咁樣咯。呢個唔係加，呢個係減啊。而 a 二次加 b 二次係 a 加 b 二次減 2ab。好，咁呢個寫翻去 a 二次減 b 二次先。好啊，咁呢一個佢係乜嘢 ？a 二次減1啦，係咪啊？咁呢1係可以乘2次噶嘛，佢都係1㗎，係咪？咁即係呢個後面呢係 a 二次減 b 二次咯喎。咁可唔可以變成咁樣啊？可以啦，咁就可以寫咯喎。係啊，咁你前面都要加翻嗰個嘢嘛。你前面都要加㗎，佢後面變咗咁樣啫嘛，你前面都一樣做喺度㗎。有3個括咯。呢一題呢？
哋今堂學咗恒等式啦，仲有咧呢個係咩啊？二次公式啊，要完整咁講出嚟嘅，寫翻日期啦，今日日期。OK，咁我哋跟住就睇英文啦。好，我哋簡單睇呢兩版喎。好，呢一版你估下佢係講乜嘢？電視呢個咧，遊戲機。好，咁咧，我大概話俾你聽呢篇係講咩咯喎。然後咧，你有啲咩字唔明，你可以問我嘅，或者你成句唔明，你可以成句問我嘅。好啦，呢一篇咧就係講咧 writing in action，叫你寫嘢咯 ，writing 啊嘛。佢就想啲學就點樣去描述一樣嘢啦。喺今次嘅考試裏邊咧，你需要寫好多唔同類型嘅字啦，無論係乜嘢嘅內容，你都要去寫同埋去形容佢，令到讀者知道你係寫緊啲乜嘢。所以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你要識得去描述嗰樣嘢咯。例如你描述一個 TV show，TV show 咧就係電視節目啦。咁你就講咩係電視節目啦。呢個就描述一個係體驗啊。咁係咩體驗咧？殺人遊戲，即係咧嗰啲嗰啲 comeback games 啊。comeback 記唔記得係咩意思啊？係啦，戰鬥遊戲啦。咁就係俾你揀唔同嘅角色，然後咧就好真實咁樣去使用嗰啲角色咯喎。咁就非常之 immersive 啦。immersive 就係好令到人哋身臨其境啊，好真啊。咁呢個咧就係 Lost and Found a Fantasy Show 啫。佢好耐之前咧有睇過一個好好睇嘅電視節目，但係佢 lost 咗。and found lost 你估係咩意思？Lost win 有冇聽過啊？WIN win 係贏嘅意思啦。lost 就係唔見咗啦，或者係唔見咗嘅意思啦。跟住揾翻咯喎。咁咧嗰個遊戲咧就係講三個朋友嘅，佢哋係一個好有同情心嘅守衛啦，一個係非常之聰明嘅偵探，同埋一個好傻嘅音樂家啦。咁佢哋咧就喺一個過程裏邊咧，去咗一個神秘嘅魔法島，佢哋見到好多唔同嘅生物啦，然後咧佢哋就要揾辦法揾翻佢哋嘅朋友阿 Nick 咁樣啦。好啦，咁佢呢兩篇就係一個例子嚟嘅。佢而家就話啦，你需要去形容一樣嘢，用而家呢啲嘅嘢幫你咯喎。What is 乜嘢係乜嘢啦？第二個咧 ，When did it happen？ 估下，同埋 Where did it take place？Who or what characters were involved？ 好啦，你估唔估到呢幾句係咩意思咧？因為佢哋講緊話咩嘅？好啊，睇最頭嗰個字咧。咩啊？佢哋啊？邊個？幾時發生啦？係咪 ？When 啊嘛。What 咧 Lost 邊個？What 係乜嘢啦？乜嘢嚟啊？呢樣嘢你要形容緊啲乜嘢？然後咧幾時發生嘅 ？Where 咧？Where 記唔記得咧？地方
who 同埋 what characters were involved。邊一個同埋乜嘢嘅人物係喺裏邊咯喎。好啦，咁咧呢個 part A 就叫你寫啲嘢咯喎。佢就話啦，你要去形容一樣嘢，例如上一個星期你睇咗一個 play put on Young Theatre 喺電影院睇咗呢個電影喎。The Thorpe would like you to complete the following questionnaire after you watch the play。即係話咧，佢話你睇完呢套戲之後咧，你就要寫翻個問卷咯。呢度有幾個 step 嘅，你使唔使休息下？好啦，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話咧，你要形容一樣嘢嘅時候，你要講啲咩啊？地方。仲有咧，第一樣嘢係要講 what， 即係嗰樣嘢係咩嚟？第二樣嘢咧，人物。最後係人物啦。咁第二樣嘢係 where 啦 ，where 即係邊一度啦 ，where。咁 when 咧？地方。where 係地方啦，咁 when 咧？when 就係時間啦，即係幾時嘞喎？時間邊一度 ，who 就係邊一個啦，喺裏邊嘞喎。好啦，咁呢一度有一段嘢嘅，你試下用鉛筆幫我圈低 where、what、who 同埋 when 喺邊一度嘞喎。好，有唔明嘅就問我啦。得個 who。唔係揾嗰隻字，而係要揾佢講緊咩啊？呢度你揾 what 啫嘛，係咪？咩事發生咗啊？你括低我話俾我聽嗱，呢一件事發生咗，個時間喺邊度啊？括埋啦，有咩人物啊？括住個人物啦，而唔係括個 who 字啦。咁你話俾我聽 Lily 係咩喎？係人物啦，咁寫個 who 喺上面啦。個事件。個事件係咩啊？一個15歲嘅 orphan 係孤兒 Lily 啊，唔知點解我上一鏡。好啦，佢咧就 try to deal with her new environment。佢咧需要適應一個新嘅環境。你冇字唔識啊？好 ，deal 即係佢要適應啦，應付。新嘅環境。好，跟住咧 offer her families a accident after 佢屋企咧出咗 accident 啦，所以剩翻佢一個。咁 accident 係咩意思咧？就係
一個意外啦，意外。我出咗意外之後，I enjoyed 就去到呢度咯，成件事係咪？I enjoyed how enjoy 係享受 how it used a humorous 用一個好幽默嘅語言啊，去 address 一個好有意義嘅主題。themes meaningful themes like 係咩啊？例如啦，係咪？有時係中意，有時係例如咧 loss of loved 佢係咩意思？佢變咗孤兒喎，因為意外全家死晒，咁就係一個 loss of loved ones 啦。loss 係咩意思啊？打機有冇聽過 win or loss 啊？係啦，輸啦，或者係失去咗 loved ones 咧。佢中意嘅人啦，佢嘅中意嘅人係邊個啊？係啦 ，and friendship。friend 係咩意思啊？friendship 咧就係有如果要形容你同朋友之間嗰啲叫咩啊？係啦，友情啦。overall 總結而言咧 let go 係咩啊？佢斜睇咗喎。佢斜睇咗喎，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嘅。佢去咗睇咩啊？佢去咗一個 theatre 係一個電影院啦。咁呢個咧，佢去咗睇咩啊？係啦，個戲咧 was an emotional journey for me 係一個令我好有情感波動嘅旅程啦。好啦，咁而家你就要填問卷咯喎。個問卷就話啦，咁你睇咗啲乜嘢啊？譬如話你呢一度咧就係擺喺上面，我哋傳染咗添，大喊路。好啦，咁咧你睇咗啲咩？let go 啦，即係呢個填呢度咯。係啦，咁你中意啲乜嘢咧？呢套電影嘅乜嘢？邊度係講佢中意套電影啲乜嘢？佢好享受呢部電影嘅咩？係啦，佢好 enjoy how it used a humorous tone 就係好幽默嘅語氣啦，去講一個好有意義嘅故事啦。咁呢一段咧就係佢想你填喺呢度嘅嘢。好，咁我哋今次又抄幾個新嘅字咯喎。To address meaningful themes. To address meaningful themes，仲有呢三個字啊。係啊。To address 即係咧特別提到，用嚟講啲乜嘢？Meaningful theme, themes。冇錯啦。咁我哋今日就學咗
幾個新嘅字啦。好啦，你揀3個寫喺度啊。英文科要學識點樣去形容一件事喎。咁我哋今堂就學 describing 啦，describing 就係形容咯喎。就係寫 describing 喺上面啦。今堂就學點樣形容啦。deal 係啦，啱啦。有啲似粗口，不過佢唔係粗口。accident，好，你可以學埋呢2個。humorous 咧就係幽默啦 ，meaningful 同埋 friendship 啦。meaningful 就係有意義嘅。幽默，一個黑字啦，咪算得嘛。你可以寫搞笑都得嘅，意思一樣啫。OK，咁咧，我哋就學點樣去答題目咯喎。好啦，佢有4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咧就形容嗰個場景咯喎。個場景就係 Having watched a play by young theatre troupe 嗱，咁即係咧佢去咗睇呢套電影啦，就係咩事嘞喎？呢個係乜嘢 ？What, where, when, who 啊？呢個就係 what 啦 ，what happened 啦，你就係睇咗個電影。然後你嘅工作咧就係咩啊 ？who 啦，你係睇嗰個人。咁即係你係官。你係官。係啦。咁你而家就要寫一篇嘅 review， 呢度就係個 review 即係咩啊？冇錯啦。然後咧，你嗰個語氣係要點㗎？tone subjective 同 objective， 主觀定係客觀㗎要？主觀嘅。佢咧係唔係 formal 㗎？佢唔係，佢係半正式嘅，就係 semi-formal 啦。咁你啲考試題目都有出過嘅。好啦，咁就用你嘅文字去寫咯喎。如果你要分析一條題目嘅時候，有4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就係你要做啲咩啦？你而家係咩角色啦？你要寫嘅文體係乜嘢啦？同埋用啲咩嘅語氣咯喎？咁你寫翻4個步驟出嚟啦。要寫翻嚟咯，呢啲。你喺隔離備註翻咯。咁你下一堂咧可以話翻俾我聽，你今堂學到啲咩就得㗎啦。我去食嘢先。辛苦晒。
寫咗啲咩？如果下堂你已經唔記得晒佢嘅英文意思嘅時候，咁你使唔使加啲字喺隔離幫你記翻起你寫嘅嘢？呢個就係講佢睇咗咩？係啦，situation 啦，個場景啦，呢個就係你嘅角色啦。角色咧係刀喺頭上啦，然後呢一個色字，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你嘅文章嘅題材啦，即係你呢一個係咩啊？評論啦，定係記敘文啦，定係要寫啲咩咧？係啦，咁你呢度就係文章嘅題材啦，文體啦。好，呢個就係 text type，text type 就係文體嘅意思啦。text 係文字咧，但係咧你串漏咗個 t 嘞喎，呢度 t 呢個 type 咧就係 type 呢個文體啦。Your role 就係角色啦。Context 就係個場景啦。Determine 即係你要揾到出嚟啦。Test and register 咧，最尾呢個通係咩意思啊？咁咧，佢個通就係主觀嘅，同埋佢係非正式嘅，咁即係通係你嘅語調啦，係咪？係正式啊，唔係正式啊？主觀定係唔係主觀咯喎？語調。呢個係成個係語調啦，語調識唔識寫？好，咁就英文去到呢度咯喎。咁咧前面就係當你形容一件事嘅時候咧，同中文一樣嘅啫。咁都係而家目前就係要增加多啲你識嘅字先，然後我哋再嘗試去組織句子。好，咁我哋就睇中文科啦。呢個係要背嘅係咪啊？係咪要默㗎？你背咗未啊？我覺得背嘅時候難唔難啊？你記得呢段啊？唔係依家，佢唔係依個物咗。可唔可以自己背到啊？有冇字唔識到啊？咁我哋繼續解文章咯喎。連開兩雙列轉。上台冇唔明啊嘅地方，冇。可唔可以解釋下呢一個問題？如果冚住唔睇答案啦，你可唔可以講多次俾我聽呢？呢個係講講秦代即係殺字咯，係咪？代好似係殺。
對，就要照和比作成俾佢。跟住第二年呢，秦王就派兵去攻打趙，跟住殺咗2萬人咯。白字點解啊？白石城。白石拎去食。如果你要寫翻出嚟呢，要答問題嘅時候，要點樣寫啊？說明語。趙王咪秦王要打趙國食咯，打趙國，然後呢，攞趙國嘅食。咁你唔會寫個攞字噶嘛？拎咯。拎，咁你睇下前面咯喎，前面嗰個解釋係咩啊？白石城係點樣寫啊？書面語。取。咁就係取咯喎，中文科。攞嘅書面語係取啦。好啦，咁題目問咩呢？你又點答呢？商人物對鋪墊好似超過一時滿足了，這樣已算美。以為你識啊嘛？咁你嘅答案係咩啊？唔知喎。咁你自己睇下自己寫咗啲咩先，然後呢，再近埋話翻俾我聽咯喎。夠唔夠近啊？使唔使攞近啲啊？人用秦兩個咩2殺2萬人嘅評價係你好似就嚟瞓着咁樣喎。有咩作用啊？
首先形詞知會係咩事件發生咗啊？邊個同邊個去邊度見邊個？有冇印象啊？知我去揾錯。形詞知會呢個係形詞知會啦。形詞知會咧，就係咧呢一度去到呢度，呢個係咩事件啊？你望一望，呢個係形詞知會，佢喺呢個會議開始前咧，佢同你講咗呢個事件喎，就係佢哋夾硬咧屈咗趙國一個城池，仲要殺咗佢2萬人喎，係咪啊？咁佢喺講呢一件事之前講呢個背景俾你聽，係為咗啲咩啊？後面鋪墊。鋪墊啲咩啊？首先邊個殺咗2萬人先？秦王。係啦，但係秦王而家咧去邀請趙王過去食飯喎，係咪啊？咁你覺得趙王安唔安全啊？唔安全。係危險啊？係。點解啊？因為啱啱先殺完佢2萬人。係啦，咁呢個交代呢個背景就話俾你聽，其實今次嘅聚會係點樣㗎？死緊。係咯，就係咁咯。好啦，咁睇下你寫咗啲咩啦喎？引入呢一件事，再呈現翻呢秦強趙弱嘅形勢啦，係咪？佢蝦趙國啦，佢個形勢係咁樣嘅。喺上一次嘅時候呢，趙國係戰敗咗，損失慘重嘅背景下呢，去食飯喎，咁佢肯定係會有啲問題出現啦，一係俾人殺啦，一係就會俾人威脅之類啦，係咪？咁就幫助讀者去理解而家趙王面對緊嘅咩啊？危機。係啦，咩嘅理由啊？咁趙王而家要過去啦，咁佢對呢件事要點樣對待啊？嚴陣以待啦，咁即係佢要好謹慎啦，佢講嘅嘢或者係佢帶嘅人啦，係咪真係幫到佢？佢就要好小心去選擇啦。係啦，佢就係想話俾你聽，而家佢嘅形勢係咁樣啦。好啦，咁你可唔可以睇完之後呢，冚埋佢，再講多次我頭先講嘅嘢？秦王之前已經打咗趙國2萬嘅。
咗趙國2萬幾個人係咩事發生啊？個動詞係咩啊？殺了2萬係啦。多嗯。人。冇錯，唔好漏啦呢樣嘢，繼續。跟住秦王邀請阿趙王去佢嗰度食飯，跟住佢借呢件事嚟鋪墊啲咩啊？鋪墊佢之前殺咗佢2萬多人。呢個係一件事件啦，佢借呢件事件嚟表達啲咩啊？鋪墊啲咩啊？想表達啲咩啊？趙王而家嘅情況係點啊？死緊。我哋唔會寫死緊㗎嘛，你會寫咩啊？好差佢啊！國家嘅狀況好差。而家佢一個人過去啫，唔關國家事啊。佢交代咗趙國係比秦國點啊？一個字。趙國比秦國。唔係。佢趙國之所以可以殺到秦國之可以殺到趙國咁多人攞咗佢城，係因為秦國比趙國。咁調翻轉，趙國比秦國弱，係啦，就係弱呢個字啦。咁所以而家趙王過去嘅時候咧，佢嘅形勢係好弱。佢係危險啦。咁咧，佢係用咩態度要對待啊？嚴謹。嚴陣以待啦。嚴陣就係陣營啦，佢要擺晒好似捉棋咁樣有個陣營喺度保護自己啦，保護個元帥將軍咁樣啦。好啦，就係交代咗佢嘅危機，同埋佢要嚴陣以待2樣嘢啫。國軍嘅危機唔係國家喎，係佢本人過去嘅時候有咩危險，同埋佢需要嚴陣以待嘅理由，就係因為秦國比趙國咩啊？強啦，而且佢會侵略啦。係啦，就係呢條題目講嘅嘢啦。好，咁你睇完呢條題目之後，再諗翻自己答問題嘅方式，你覺得有咩係做得好或者係需要改善呢？好啦，我第一次問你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就讀咗上面嗰段俾我聽啦，係咪？咁咧，其實我係問緊啲咩？我係問呢一件事佢嘅鋪墊對後面嗰個形詞之會有咩作用啊嘛，同埋加以説明喎。咁所以咧，個問題嘅關鍵字可唔可以圈出嚟啊？佢唔係要你解釋上面嗰句説話係咩意思。當然你可以解釋，但係你要答到啲咩啊？個動詞喺邊度啊？佢係想問啲咩先？有咩作用，同埋要加以説明，係咪？個作用係咩啊？個作用就係話秦勁趙弱，帶出咗秦國好犀利，趙國好弱，咁所以趙王過去嘅時候要點啊？要嚴陣以待。冇錯啦，就係咁嘅作用啦。好，咁所以答呢種問題嘅時候，我哋要圈關鍵字啦，有咩作用，同埋説明呢兩個係動詞嚟嘅，個動詞先係你要答嘅嘢啦。好啦，同埋我哋要學識分析個題目，佢想問啲咩？係咪好悶啊？肚餓係咪啊？又餓又攰，好唔好意思啊，今日要咁夜。咁樣咧，你仲有冇問題想問我啊？咁我早少少放你啦，好冇？去食飯啦。